係啦，咁呢個包我哋就喺尖文環嗰度買嘅。我哋香港人咧可能會有啲驚入麵包店，因為有個壓力嘅，就係你唔知佢係咩嚟啦。咁頭先我就入到去就問佢邊個包係four corn 加沙華提。OK。跟住咧，即係介紹咗一輪啦，咁就同我講呢個包咧有80% 嘅 sultan 一種 coins 嘅一個名稱啦。咁 four corns 嘅意思就係其實就係我哋香港講，即係好似糙米咁樣未打嘅一啲穀物咧，去唔知要80% 以上先可以稱為做 four corn。咁佢呢個就係又有沙華提嘅 four corns。咁 four corns 係好普遍嘅。點解會食呢個 four corns 嘅鍋咧？就係因為德國嘅氣候咧，其實係唔係好似法國或者意大利咁咧咁適合種一啲植物嘅。咁所以冬天嘅時候，佢哋喺邊度攞到一啲所謂叫蔬菜或者植物嘅營養咧？咁就係喺呢啲麥嗰度咯。咁所以就德國就係出名用啲小麥啊、裸麥啊去整一啲麵包，等佢冬天嘅時候可以充飢咁樣。我諗佢同埋佢冇打磨過，佢會比較多纖維咯，咁就可以代替咗呢個蔬菜。試下佢個硬度先啦先。太腍嘅都係。好有彈性，好有彈性。翻轉頭。我呢把麵包刀咧係呢個蘇寧近嘅。蘇寧近就係孖人牌嗰個出產地咯。係，其實佢係刀城啊嘛，即係佢。咁佢係會切得好靚咯。哇，係咁嚟嘅。小心心。我諗呢個你中意係可以配呢個 Frischkäse。好，咁通常咧德國人食麵包咧最普遍咧係會配呢個叫做 Frischkäse 啊。佢係芝士，但係未打到去變硬嗰個狀態咯。咁通常就會 mix 一啲Kräuter 啦，即係一啲香料。係啊。咁我哋試下食先。呢啲咧喺超級市場都得買啦，係咧個口感係完全唔同嘅。超級市場嗰啲咧係因為冇咁 spongy 啊，係啊，同埋佢就咁死咗喺度咁樣咯。其實佢係唔使搽 Frischkäse 嘅喎，即係呢個可以就咁食咯。係啊，佢有一種回甘啊，唔係即係我都覺啊，追翻嚟嗰種香味嘅喎。同埋佢比我想象中，唔係嗰啲哇真係好硬啊，即係呢啲咁樣咧。死人嗰啲啦，即係佢係入面都係腍咯。佢個外表平實一啲，但係佢內涵係好豐富。同埋今日食咗嗰陣穀味。有啊，但係佢沙律提個味道唔係好強烈咯。唔係好強烈，但係可能佢冇咁酸咯。因為每一間嗰個酸種又唔同，可能佢比較重果味咯。係好食過呢個。surprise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試呢個科隆名物。科隆音嘅算啦，分開佢啦，將佢睇下佢硬度先。我哋每次都測試佢嘅硬度。It's okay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擘開佢。點啊？唔係好硬嘅啫。好。嗱，我哋都可以係切開佢嘅，有啲似餐包。條條有啲多。OK。佢係比較多窿嘅呢隻包，咁但係佢都係有沙律提，但係就比較少沙律提啦。咁佢個特色咧，佢有60% 嘅螺蜜啦。咁如果香港人中意食包嘅咧，就會知道螺蜜係啲好重口味嘅嘢嚟。咁呢個包咧，通常就配芝士或者呢個 Frischkäse。佢好似冇頭先沙律提咁 rich 咯，睇住咯 spongy。version 係有呢個有沙律提嘅，但係都有啲冇沙律提嘅 version。我諗個窿會再大啲咯。OK，我哋試下。好硬啊！一開頭買呢啲包咧，通常都係軟腍腍嘅比較，即係唔會有頭先嗰啲嘢都唔食唔到嗰啲啦。但係通常你放咗2-3日咧，佢就會硬到一個點咧，你係要浸嘢嚟食，浸牛奶咯。浸牛奶。但係呢個包咧，我覺得佢通常咧佢有陣燶味嘅，佢有一種專登整咗燒燶咗嘅味道。但係配芝士係好食咯。呢個包係俾人配芝士，因為佢燶個位同埋佢芝士好似中和翻咯，冇嗰種燶味咁重咯。但係喺其他平時有冇得買呢個咧？我喺 Düsseldorf 見過有咯，都係咁啊！但係我喺 Düsseldorf 一間好有名嘅麵包鋪買，咁我覺得嗰間嗰個 Rügenwalder 仲出色過呢間。因為一般如果你去包校食咧，你而家呢度係腍腍地噶嘛，你喺包校食咧，佢呢度全部你一切嘅時候就咔咔咔，真係超級脆咯。但係佢呢個就係腍腍地咯。咁你話配係啊，呢個配芝士，跟住就配啤酒咯，呢度啲人。
我諗我哋係唔識嗰啲咧，哇好有麵包味啊嗰啲，好有麥味啊！好有麥味啊！如果但係如果咁樣個飲食節目，如果個姐姐講話好有牛油味咁啊，冇牛油嘅。即係德國麵包其實係個特色就係好多都係冇牛油冇糖咯。譬如我有一次初嚟嘅時候入去麵包鋪問佢邊隻麵包係冇牛油冇糖，佢答我哋所有麵包都係冇牛油同埋冇糖。所以呢個係只限科隆人同埋都士多夫人。成個Highland 即係喺萊茵河附近嘅地方都出名，但係以科隆最有名，因為科隆有呢個哈伯坑嘅名菜，咁所以佢就最有名嚟。Nice 喎，呢個其實有少少似普通嘅 Brötchen 咯，但係窿版同埋長身啲咯。好啦，呢個係 croissant，即係牛角酥，但係佢嘅特點就係佢有好多籽同埋種子喺上面啦。法國嘅 croissant 通常都係，或者香港嘅 croissant 都係好多牛油啦。德國嘅 croissant 咧，佢係會冇咁多牛油嘅，攞起都係冇咁油咯。係啦，同埋咧佢依然要貫徹係呢個健康嘅原則咧，都係有好多種子啊，即係有啲燕麥啊，燕麥啊，呢個應該係嗰啲嘅 lysine 啊，嗰啲叫咩啊？唔知中文係咩？同埋佢都係偏係唔係嗰啲好空氣咯？係啊，即係吉落去都係有啲硬硬地。係啦，但係呢個可以唔使切嘅，我覺得我哋可以搣佢。可以啊，你搣啊？睇入面啦，但佢唔係一層層嘅，佢唔係酥嗰種感覺，冇我哋focus 到終於係啦，冇我哋平時食嗰種咁酥嘅。好，可以試下。呢個使唔使配其他？唔使啊，佢本身好有味啊。好，德國人嘅食包技巧咧係咁樣嘅。食包技巧？唔係啊，佢哋會咁樣攞隻手啦，跟住咁樣搣咯。係啦，香港人係嗰啲咁樣咯。好味。即係啲手指咧係唔想掂到個包咁樣咯，真係好有包味啊！係你撳扁咗佢啦。睇下先，頭先我哋咪食咗啲好硬嘅包嘅，而家呢個對比翻就係好軟腍腍。係啦，因為呢個就係普通，我都有牛油啦，因為佢係 croissant，但係只不過冇法國嗰啲咁多牛油咯。因為平時你食 croissant 咧，你會覺得好油啊，又好肥啊。但呢個感覺係佢都係一啲實淨啲嘅麵包，同埋佢有好多籽咧，所以你會有一個感覺係都幾健康喎。同埋裡面應該唔係白麵粉咯，所以就再健康一啲。呢個好味啊！呢個叫咩名啊？Kernel croissant。Kernel 即係種子籽咁樣咯。呢個都 surprise 喎，因為平時淨係會見到 croissant 咯。只不過如果你譬如好似 K 咁，佢中意食法國 croissant，你食呢個你梗係覺得你侮辱咗個 croissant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健康咯，感覺。係啊，佢少牛油，佢有牛油㗎，但係佢少好多。呢個連鎖嗰啲 Mezzanin 嗰啲會有。OK。咁唔係間 bakery 都有嘅，因為細間家庭式嗰啲就會無啦啦有咯。OK。依喺德國你想講麵包店咧，係有兩個講法嘅，一個叫 Bäckerei啦。一個叫做 Backstube， 感覺好似 Backstube 比較舊式一啲啊，係咪？因為 Bäckerei 聽落係好似 bakery。咁但係我有問過德國人嘅，佢話其實冇乜分別。